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嚇。咁咧就頭先蘇牧師咧就講一樣嘢，佢話職場咧有特殊嘅位置，係神咧係要呼召唔同嘅人咧係進入神嘅命定。喺我進入教會服侍之前咧，我係一個校長嚟嘅，亦都係一個幼稚園校長。我一出世咧我媽媽已經開辦幼稚園㗎啦，咁所以咧佢喺中西區咧辦咗50年。咁我回想起喺93年嘅時候咧，我心裏邊咧，因為我哋喺中西區咧係其實好多福建人嘅，好多福建人咧做酒樓嘅職工。咁我嘅幼稚園裏邊咧係好多酒樓職工嘅。咁佢哋咧當時咧係點樣咧？當時咧係我見到佢哋咧係朝頭早一早返工，然後中午落場3點到5點，然後夜晚咧就11點幾先收工㗎。咁所以佢哋嘅細蚊仔咧係夜晚就係俾個電視機湊大。我記得當時咧我喺我自己靈修嘅時候咧，我就寫咗一句嘅説話。因為咧好多嘅幼稚園畢業咗嘅基層嘅家長咧，就成日嗌我，哎呀，你不如幫我開，即係繼續咧小學裏邊去做補習，等佢哋可以服侍，即係服侍呢啲細蚊仔，因為佢哋係冇父母識英文㗎嘛嚇。咁當時我係開咗幾間嘅補習社，除咗幼稚園。但係我自己當時93年嘅時候咧，我心裏邊咧就曾經寫過喺我嘅靈修嘅裏邊，我話主，其實咧我哋私營嗰啲咧點都要收費嘅，我哋要有個好嘅運作。但係如果主，如果你喺中西區嘅裏邊咧，可以咧有一啲非牟利機構係服侍呢啲嘅新移民，而係免費嘅，係幾咁好。我真係估唔到咧，即係神喺99年咧係。真係咧係成就呢件咁特別嘅事。咁講翻起我自己嘅母會咧，就係堅道浸信教會啦。咁我喺浸信教會一路都服侍抗禮嘅。咁但係有一年咧，就係99年啦，即係98年嘅時候啦，我自己生命咧係一個好想嘅更新，好想咧問主前邊嘅路咧，我應該點樣去除咗去服侍抗禮？神你更加想我嘅心意係點咧咁就係嗰個時候咧，咁啱咧堅道浸信教會咧報道開基嘅委員裏邊咧，有一啲嘅委員咧好想喺中西區嘅裏邊咧開展新移民嘅事工喎。咁咧就於是我哋就走埋一齊去祈禱，就係祈禱開始嘅。咁當時咧劉牧師咧就好支持喎，喺99年嘅1月咧，竟然喺培靈會裏邊咧加多咗項嘅回應，佢就話邊個有心服侍新移民嘅請即係踢㗎嘛，喺培靈會，竟然有40位弟兄姊妹咧係回應呢個話，我都願意去服侍新移民啊咁於是咧我就同另外一個弟兄而家嘅新福事工協會嘅梁友東牧師咧。就唔知點解嚟咗我哋兩個嗰度，咁我哋兩個咧就開展咗咧呢40位弟兄姊妹一齊咧係祈禱先，一齊去祈禱認識新移民，然後俾佢哋有機會去體驗。咁我記得99年4月咧，我哋請咗李建華牧師咧嚟堅道浸信教會咧去分享。之後下晝咧一個嘅我就即係分享下我哋即係我自己過去喺學校裏邊接觸啲新移民嘅嘢。咁竟然咧，我哋有位弟兄咧，完咗嗰個嘅分享會之後咧，佢就問我有50萬，我哋公司有50萬嘅扶貧基金，你會點用啊？咁我就祈禱咯，即係同教會嘅牧者祈禱。最後咧，我哋係同新福事工協會咧。係合辦咗一個喺99年12月開展一個叫新福事工協會好鄰舍福音，即係好鄰舍家庭服務中心。當時唔係教會嚟嘅，諗住咧係服侍中西區裏邊1至7年嘅新移民嘅群體。
而開展嘅時候咧，我哋就做管理啦。咁新福咧就請咗6個同工嘅，有服務中心嘅主任啊、worker 社工啊咁。咁點解會變成一個即係教會即係由一個服務中心變成一個教會咧？其實當時咧就我哋其實已經成立咗即係喺堅道浸信教會成立咗一個叫好鄰舍事工，即係新移民事工啊。起初叫新移民事工，後來我哋改個名咧叫好鄰舍。個緣由咧，其實就係當時我哋見到咧有一個嘅女仔係15歲喺大陸落嚟嘅，英文梗係唔好啦，咁啊於是讀返5年級。當時咧我哋有一個嘅堅浸嘅義工咧，係願意咧就去同佢補習啊，咁啊關心佢啊。但係唔夠1年之後，嗰個女仔金頭髮、低胸衫、講粗口，即係成個都變咗喎。咁我哋當時就去好大嘅責心，好大嘅責心就，哇！社工即係社會服務未必幫到嗰啲人喎，可能耶穌要幫佢哋啊。於是咧，好大嘅感動之下，我哋就做咗一啲嘅計劃書。我覺得好奇妙，因為喺2001年嘅9月咧，我哋做咗個計劃書就上到去我哋嘅會座會啊、同工會啊、佈道開機啊，係唔夠1個半月，教會喺月會通過咗成立呢個好鄰舍方堂，1個半月。而且當時係俾咗好多嘅資源，即係冇會俾咗即係好大筆嘅資源啦，係俾開展呢個福音堂。我睇到咧係好多弟兄姊妹嘅一齊嘅感動，而我哋一個嘅行動嘅回應，大家一齊招聚嘅祈禱，而喺神嘅時間，好鄰舍福音堂就成立。咁過去咧，起初成立嘅時候咧，全部係孤兒寡婦，即係話咧，第一次我哋嘅冇崇拜嘅，第一次咧，我哋就係點樣開展嘅。下邊我有個傳道咧，就係教啲細蚊仔叫兒童天地嘅喎，咁佢就喺度做啲兒童嘅活動，我就喺上高教家長班，慢慢啲兒童信咗耶穌，於是啲婦女就嚟到教會裏邊喊，即係太多嘅苦，太多嘅即係好多嘅生活嘅問題啊，各樣嘢。不過今日咧，好鄰舍福音堂咧係有唔同嘅改變。喺過去咧，我哋都係接觸好多嘅新移民，但喺10年前咧，我做咗一個計劃。即係俾我哋嘅會座會啦，我話我哋唔係一個基層嘅教會，我哋係一個服侍基層嘅教會。所以主你俾1半唔係基層嘅我哋，因為全部基層咧基本上就係好唔容易嘅，全部哇個個都係需要。我哋現時基本上喺我嘅兒童同埋青少年大約有100個人嘅，有85% 係出於基層嘅家庭。但係我哋成人裏邊咧，神即係好好啦，神即係我哋10年前寫咗個計劃書就係532，就50% 嘅基層人，30% 咧係社區嘅人，20% 係堅浸嘅。神真係喺呢10年裏邊成就佢嘅心意。我哋真係咧現時咧入嚟嘅社區嘅人，佢哋係有心服侍基層嘅。嚟到我哋嘅教會，佢哋係中產嘅，咁所以我哋咧嘅崇拜咧就係有基層，有非基層，亦都有露宿者。即係咁多年嚟咧，我哋都有露宿者喺我哋當中，亦都有幾個露宿者已經加入咗堅道浸信教會。咁我就覺得神係好奇妙嘅工作。其實今日咧我相信即係神係嗰個奇妙咧，係我哋都冇辦法
可以諗到嘅，即係話10多年前我哋真係唔識點做。不過我哋就話我哋祈禱，因為我哋本住咧愛一個即係貧窮人，我哋覺得佢哋真係好有需要。我覺得年青人今日真係特別基層嗰啲年青人真係好需要耶穌，好需要弟兄姊妹個扶植。所以過去我哋有好多嘅服務啦，包括我諗一般嚟講咧都有溫習室啦、補習啦，係嘛？有食物銀行啦，有愛研啦，有衣服嘅轉介啊，各樣啲嘢啊嚇。我哋嘅兒童嘅王國嘅義工咧，係見到浸信教會落嚟嘅，喺呢12年多，佢係冇間斷嘅服侍。我好感謝主，因為神咧係呼召人咧去服侍嘅。今日喺我哋當中，其中一位弟兄咧，佢都係12多年前咧，有一次我係同佢分享你願唔願意咧去服侍啲基層嘅兒童咧？咁佢今日咧仍然喺咁多年咧都係我哋嘅兒童嘅導師，所以我相信係神自己嘅工作。我哋覺得派米、派粽、派月餅、愛研，其實呢啲只係一個接觸點嚟嘅啫。所以今日我哋要做嘅咧，我哋更加係要叫深化少少嘅服侍，就係我哋喺2013年咧，同一個我哋中西區嘅一間嘅教會，同埋一個一站式嘅家庭服務中心，即係話政府嘅家庭服務中心咧，係做咗一個咧伙伴同行嘅計劃，即係2間教會加一個地區嘅家庭服務中心，係用政府錢萬幾蚊啫嚇，就做咗個。因為點解會用政府唔用教會咧？其實因為嗰個家庭服務中心嘅主任咧，亦都係基督徒嚟嘅，佢好想俾政府嘅社會福利主任咧知道教會係喺度服侍緊地區啊。咁而我哋咧係嗰個一站式家庭服務中心，好多有需要嘅家庭啊嘛，單親家庭啊、基層家庭，咁我哋就去接佢哋啲家庭，我哋2間教會接佢啲有需要嘅家庭。然後呢個伙伴同行計劃咧，就係30個義工喺個教會嘅裏邊，即係先有訓練啦，然後咧跟住咧就俾佢 matching， 即係 matching 咗之後咧就同佢同行1年。同行1年咧，包括咧教會會辦幾個活動去旅行啊，或者聖誕嘅活動啊。不過平時咧佢可以自由嘅去接觸呢啲嘅青少年同兒童咁樣，咁亦都幾好啊！即係嗱呢邊呢個咧就係一啲嘅單親家庭啦。而打緊乒乓波嗰個咧係乜嘢咧？其實佢喺12年前咧喺大陸落嚟，嚟到我哋嘅教會。我哋教會嘅義工咧咬住麵包，即係冇食飯，咬住個麵包就去同佢補習。咁佢啱啱大陸落嚟咧，中文同埋數都係好，但係英文唔得。咁我哋啲見到浸信教會嗰啲義工咧，就係同佢補習。佢出資會考咧攞咗24分，哇，係嘛？而家咧係一個中學嘅教師，亦都讀完大學啦。今日咧佢係薪火相傳，佢願意咧其實參與呢個伙伴同行計劃，繼續咧去服侍一個單親嘅細蚊仔。除咗伙伴同行計劃咧，其實愛嘅筵席咧我哋都會辦嘅，但係其實我哋最想唔係請佢食一餐，而係真係想佢哋咧喺嗰個嘅筵席嘅裏邊，真係感受到耶穌嘅愛，同埋信耶穌。好多人藉住呢啲嘅筵席咧，佢都願意翻到嚟教會嘅聚會嘅裏邊。咁我哋自己有天堂食婦啦嚇。至於關心貧窮人咧，我哋其實我哋嘅地區有好多人覺得中西區而家開咗咩啊？完善啊！哇，鐵路咁應該係啲租金又貴啦，係嘛？好多都賣話西環咧，淨係一個劏房都好貴啊！但係你知唔知咧？原來西環咧係仍然有好多嘅劏房喎，大家唔知唔知道？喺我哋嘅教會咧，神真係好特別，俾我哋喺嗰個
我哋教會四周裏邊啊，圍住我相信最少有9000伙嘅舊樓。而西環特別嘅地方咧係乜嘢咧？譬如我哋石塘咀啦，跟住就去到寶翠園啊嘛，可以咁樣嘅，呢邊賣10蚊嘅嘢，嗰邊賣100蚊嘅嘢，即係話咧呢邊仲賣緊10蚊嗰啲衣服啊，嗰邊賣咗幾百蚊啲衣服，係貧富懸殊咧好重要。而且咧基本上咧西環係一個老區啊嘛，譬如買豬肉嗰啲啊，清潔嗰啲工人啊，10幾20年前啦，儲咗啲錢啊，買咗一間嘅樓仔啊，50萬啊，但係佢仍然都係乜嘢？係基層嘅群體。而咧，我最近同因為我哋同咧5、6間 NGO 合作嘅，咁我同一啲嘅 NGO 嘅 head 咧，大家討論下西區嘅發展。佢話越係咧，雖然喺報告裏邊咧係灣仔啊最尾啦，中西區就係最少話都唔多，但係原來咧喺越多食肆、越多繁盛嘅地方嘅，係更多咧嗰啲嘅服務員，佢哋好少會喺天水圍出嚟。所以我哋教會其實咧嚴格嚟講，我哋服侍基層咧，我哋覺得哇，其實我哋只係做到啊地區裏邊啊都唔夠2-3%啊，大把周圍咧都仲有好多貧窮嘅人係需要我哋咧去服侍。咁我哋咧竟然咧有一個家庭咧，呢度咧有一個家庭啦嚇，佢係癌症嘅喺地區裏邊，佢自己上嚟揾我哋啊，因為佢本來係一個銀行嘅職員嚟㗎，但係佢無端有肝癌啊，所以佢啲細蚊仔又細啦嚇，有一個兩三歲2歲嘅，佢嚟到唔係咧，唔係想攞食物。佢嚟到咧，好想我哋咧睇下點樣可以援助佢、關心佢嘅家庭。於是我哋咧就喺過去1年咧關心佢，直至咧過咗成年之後，佢真係感受到耶穌嘅愛咧，佢就話好，我願意加入教會。咁喺佢由西環人咧搬去香港仔嘅時候咧，奇妙嘅事咧就係點樣發生咧？就係當然我哋又會幫佢寫信上樓啊，加快。我教會裏邊有個弟兄咧，佢亦都喺香港仔一個嘅村即係政府屋嗰度啊，啱啱就撞到呢個嘅即係呢個弟兄咧搬入去喎。喺2日之內、2-3日之內，我哋教會呢個弟兄咧就幫佢即係揾晒全屋嘅家私。包括佢個仔嘅電腦啦，佢屋企所有嘅燈飾啦咁啊嚇。佢話咧真係奇妙，呢件事點奇妙咧？嗰個弟兄咧同埋即係嗰對夫婦，佢話我一寫上去 WhatsApp，點知佢有個朋友就話我而家有啲家私就係唔要啊，不如俾晒嗰個人啦咁，係咪好奇妙啊？咁而另一個家庭咧又係咧我哋遮咗佢哋面啦咁啊。佢係喺我家長班咧，我哋最近開啲家長班咧嚟到，佢其實係乳癌。佢個仔中4出咗嚟，成日打機打到佢都頭都煩埋，成日都為咗佢打機爭吵。點知佢嚟咗之後，梗係我哋就服侍佢啦，帶佢信耶穌啦。而家佢係參加我哋啲婦女活動啦，社區嘅活動啦，仲帶埋佢嘅年青人嘅仔嚟。佢個仔咧初頭嚟嘅時候，我哋係用補習啊，好啊，幫你補習啊。於是咧透過補習咧，我哋帶咗佢信耶穌。而家佢係返緊我嘅青年嘅小組。一家人咧冇洗衣機，你有冇諗過西環有啲家庭原來連洗衣機都冇？於是我教會裏邊有個姊妹，個爸爸過咗身，屋企要搬出啦，即係喺公屋。啱啱有個洗衣機，就係咁樣啦。其實彼此係祝福緊，唔單止咧受惠嗰個人祝福啊，原來咧係服侍嗰個人咧係都會被祝福。嗰個另外頭先講嗰個弟兄咧，呢個弟兄咧，佢哋搬屋嘅時候，我哋有一個青少年導師帶埋我哋讀緊，即係考啊，即係5月嘅時候咪，即係4月嘅時候咪考 DSE 嘅，帶咗我4個考 DSE。
嘅年青人啊，幫呢個嘅癌病呢個弟兄咧搬到幾多點你知？搬到夜晚2點，幫佢清潔埋。但係對嗰啲年青人嚟講咧，佢一生嘅裏邊咧，佢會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經歷。哇！即係我可以咧去幫助其他嘅人，亦都幫助佢哋有一個 passion 咧去愛人啦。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啲弟兄姊妹自己去搬，自己搬上樓嚇。所以咧，我哋透過服侍社區咧，我哋會有一啲嘅社區嘅活動。我諗好多嘅教會都會嘅。咁我哋咧一年有4次嘅祝福行動啦。咁啊，所有兒童、青少年、婦女、長者，我哋都會出嘅。咁我哋嘅堂位咧都會去洗樓嘅。咁我哋現時咧喺社區裏邊咧係接觸咗2間嘅老人院嘅嚇。嗱呢啲咧就係一啲嘅開放嘅活動啦。我可以咁講啦，跳讚美操向住呢邊嗰位咧係7年前咧從天水圍呢個出嚟嘅一個婦女，即係呢位，即係嗰位。佢連廣東話都講得唔正。嚟到嘅時候咧，佢先生咧係躁狂嘅，成日打佢個大女打咧，所以佢大女即係變咗咧係有啲係算係邊青啦，而家都係冇做嘢嘅喺屋企。佢有3個仔，3個女，大女即係冇做嘢啦，因為細個嘅時候爸爸成日唔係鬧就係打。咁佢嚟到我哋西環呢邊咧，就參加咗嘉年華會，信咗耶穌。然後跟住咧，佢係我哋訓練有2年嘅新力軍訓練，即係婦女基層婦女領袖嘅訓練啦。咁佢咧就我哋堅道浸信教會咧，竟然咧有一個叫部長啊，係聲樂部長嚟教佢琴，佢係唔識琴，而家做咗我哋司琴，而且仲係我哋讚美操嘅 tutor，3個讚美操 tutor。現時香港而家咧讚美操兒童嗰個碟啊，喺我哋嗰度錄，就係佢帶住20幾個，即係教20幾個兒童咧去跳讚美操，可以一個咁破碎嘅生命，神都使用佢。而點解嗰個堅浸嗰個部長會願意去教咧？咁其實佢寫咗個見證。就係咧幾年前啦，即係6、7年前咧，有一次係飲宴啦，我見到佢就問我：你哋可能者有咩需要啊？我話嗱，即係咁啦，見到浸信教會啊，司琴啊多到不得了啦，係咪？我哋下低咧就冇，個個都冇司琴㗎，我哋咁我淨係咁講嘅。如果你有時間，你落嚟教下琴啊。佢當時咧。即時咧回應我，冇時間，我唔得閒，我忙到不得了，幾個簽翻要㗎啦。但係竟然咧喺有一次佢自己安靜嘅時候，神提翻佢呢件事啊。幾年之後，佢嚟揾翻我，佢話我有感動，好想教你哋下低嘅人。佢真係咧，唔單止教咗佢，而家佢做咗刺尋。仲教埋佢個女，2個女，佢2個女冇錢去考琴啊！佢教佢唔使考琴，去音樂節一路1級、2級、3級、4級。佢個女即係呢個婦女，基層嘅婦女個女，而家做緊我哋兒童崇拜咧，即係司琴，即係一個月1次啦嚇，係小學2年級嘅。所以咧，就我睇到咧，神係去呼召人，因為神咧係有佢嘅心意，佢要向咧佢所揀選嘅人咧，又願意回應嘅人咧，去作出一個行動嘅回應，然後睇下神係幾咁偉大，唔係我哋去做，係神自己嘅工作。我睇到可能就係過去方堂，我哋現時咧係每一個群體都有兒童、青少年、婦女、男士、長者嚇，咁我睇到咧係主自己咧好大嘅工作，
亦都係神咧係喺我哋嘅當中咧係一路開拓佢自己嘅心意。咁我哋咧最近呢2年咧係接觸啲院舍老人院舍，咁其實個平台咧係俾我哋嘅弟兄姊妹學習去報道，學習咧係點樣咧去傳福音，去關懷有需要弱勢嘅人。所以咧有2間老人院，其中一間咧有成100人嘅，有一間咧就係40人到嘅。咁啊，嗰40人嗰個院舍差唔多咧，每個星期佢哋有時去啦，帶咗好多人上嚟數㗎。其實喺當中嚇，咁我哋亦都接觸一個街市，石塘咀嘅街市嚇，亦都喺一個公園裏邊咧去做傳福音工作，就俾我哋啲弟兄姊妹有個平台。而家喺院舍裏邊，每個星期我哋同癌病基金會合作，有一個院牧咧就係同佢哋查經嚇，教會會開放咧自己嘅地方咧係俾俾出邊嘅社區嘅人，因為咧好多時啲人咧嚟到教會嘅裏邊咧，即係出邊咧唔敢入嚟嘅。如果你唔開放咧，佢唔敢入嚟。咁所以我哋會開放，而且我哋都使用啲年青人咧去服侍服侍社區嘅人咁樣。咁每次即係話一開放好多人嚟㗎亦都會有我哋有一 team 咧係隊伍咧係呢個係醫生嚟㗎，佢係自己義務，即係以前咧佢係喺醫院做醫生，而家咧主叫佢做一樣嘢就係去探望啲病人，去安慰啲病人，去輔助啲病人。咁其實我哋堂會咧現時同香港大學亦都係有一個合作，所以咧佢哋嗰啲Master Degree Counselling 嗰啲人咧都會落嚟我度，有時要輔導下唔同需要嘅人咯嚇。咁我哋都會有啲剪髮服務。嚟緊下星期2咧，我哋有7個師傅嚟，會為我哋50-60嘅街坊嚟剪髮。其實係為乜嘢咧？俾佢哋知道耶穌係愛佢哋，耶穌唔係淨喺個教堂嘅裏邊。或者我都講講少少咧，我哋嘅運作好嘛嚇？其實咧呢個係教新嘅報告嚟嘅嚇。現時香港有66% 嘅堂會嘅聚會點咧有提供社會嘅服務，但係咧係只係得10% 嘅堂會以多於5% 嘅堂會支出係服侍貧窮人。其實係好少，未得之民其實喺社區裏邊，而社區裏邊咧係好多基層人。香港嘅教會好多都係即係較為中產，而咧真係貧窮嘅基層嘅教會有喺上水粉嶺或者有一啲嘅地區啦嚇。其實佢哋經營得好辛苦，點解？佢冇資源。我聽咧好多嘅。即係牧者有啲講咧，佢哋嗰啲基層嗰啲啦嚇，100人啊，慢慢咧，嗰啲兒童都走，即離開嗰個教會，去啲唔知係咪去啲有資源啲，或者服侍得好啲，即啲基層嗰啲咧嚇，即冇辦法，因為咧又請唔到牧者，冇錢請牧者去拓展。現時咧我睇到咧我相信唔多唔止3個嘅模式嘅，不過我即係分為3個模式呵。第一個模式咧，其實香港有啲嘅教會自己咧成立 NGO 去獨立咧運作一啲嘅服務中心。即係點解佢哋咁做咧？佢哋就係想接觸社區嗰啲人，佢好怕社區啲人咧話哦，呢個係因為係教會開辦嘅，佢唔嚟。咁於是咧喺呢啲嘅家庭服務中心裏邊，佢哋一樣做補習啦、派飯啦、露宿者啦。佢哋有時會招聚嗰啲嘅信咗主嘅人喺佢哋嘅中心嗰度聚會啦，或者帶翻自己嘅教會，或者轉介去其他嘅教會。第二類嘅教會現時開展嘅咧，直情係有一個家庭服務中心，係請咗咧係乜嘢啊？中心主任啦，請咗社工咧。係辦好多嘅社區嘅服務嚇，聯絡政府啲嘅即係社福福利處啦咁樣。咁亦都我哋中西區裏邊，其中有一間教會都係咁做。巴好鄰舍咧就過去咧就而家咧我哋我都請咗一個同工咧去開展咧服務中心工作。但係過去咧我就
由開堂到而家咧，我就會做埋呢個嘅服務中心嗰個嘅調節啦，即係有啲咩活動㗎啦。好處唔好處咧，唔好處就係我多咗即係工作啦，要接觸埋社工即係社區嘅人啦。如果講好處係咩咧？減少咗開會啦，將教會同埋乜嘢同咧社會服務咧係結連得比較容易一啲嚇。咁咧就譬如舉個例啫，我哋教會係咁樣嘅，好多新移民信咗耶穌，搬咗去九龍，咁啊離開㗎啦。所以我哋服侍咗佢5年啦，佢又離開，咁我哋祝福佢去到九龍嘅教會嚇。如果佢去翻咧喺西環或者喺香港仔華富村嗰啲，多數都會翻嚟我哋嗰度，即係多數會翻嚟我哋教會嗰度。咁而其實咧，我哋發覺咧，我哋最近啊，譬如好似舊年咁，我哋發覺哇，好多婦女搬咗咯喎，好多人咧就上咗樓咯，或者去翻工又唔得閒喎。於是我哋就開乜嘢咧？開啲家長班。咁我記得舊年9月嘅時候，我哋開咗3個家長班，有30幾人啦。咁我哋帶咗咧幾乎8個家長信咗耶穌。現時咧，我哋就將嗰啲嘅人咧召集埋一齊咧，成立咗個家長互助委員會。咁由佢哋帶翻啲唔同嘅社區嘅裏邊嘅人，而其中咧，我哋將嗰啲中產嘅家長同埋咧基層嘅家長撈埋一齊。全部撈埋一齊，咁將乜嘢咧？我哋見到咧有一啲嘅家庭咧嚟到透過家長班咧，發覺哇，佢先生好年輕已經癌症啦，佢細蚊仔只係2歲，於是咧就喺個互助社嗰度咧就係大家彼此咪關心嗰個家庭。我哋就唔做即係唔好咁快一開始咧就同佢傳福音，不過咧就先服侍佢哋。先建立咗關係先咁樣，咁過去咧就我哋就同5個 NGO 喺地區裏邊咧，特別係暑假期間，因為我哋冇請社工，咁所以我哋咧就同 NGO 合作啦，佢哋咧就去做社會服務，我哋就做福音工作。我哋開會嘅時候講明㗎啦啲嘢，即係講清楚先啊！嗱，你咧就係做呢個部分，我哋就做嗰個部分。咁佢哋都係願意嘅。現時我哋都開咗2間嘅小學，咁咧就喺中西區嘅裏邊。所以咧，我哋嘅暑期活動多數咧係吸納嗰啲小學裏邊，即係有一啲小學係直情係專服侍基層嘅同埋新移民嘅，我哋就入咗佢哋嗰度，然後就暑期咧佢哋嘅小朋友就嚟到我哋嘅當中咁樣。咁頭先講到青少年啊，其實我哋都第日有機會咧請教阿蘇牧師嚇，就點樣咧係即係幫助啲基層嘅青少年咧係能夠咧成為即係主嘅門徒啦，亦都能夠咧薪火嘅相傳。所以我哋今年嘅暑假咧，我哋又係咁樣啦，搞個 Wow Camp，然後有3-4個星期喺教會，然後再帶佢去短宣。我哋盼望咧喺暑期嘅裏邊咧去祝福我哋嘅年輕人嚇。現時教會嘅裏邊咧，我哋都會鼓勵咧，我哋啲小組去關心啲家庭啦。我哋喺7月嘅時候，我哋會有一啲嘅查經啦，就係點解要服侍貧窮人啦嚇。咁我哋有啲平台啦，即係嘉年華會啊、4個祝福行動啊，呢啲都係俾我哋嘅弟兄姊妹咧係去參與嘅嚇。其實最重要嘅去服侍貧窮人，人力資源都需要，但係最重要係乜嘢咧？其實係愛。如果我哋將所有嘅嘢都去擠走窮人，但係有一種冇愛咧，其實佢哋係收唔到。我記得我曾經問我一個露宿者咧，你點解會嚟？因為我哋未搬新堂嘅時候咧，我哋係一個商業大廈嘅，要上 escalator， 然後要登記，然後再上 lift 嘅。咁我問過一個住喺西環好耐天橋底嘅一個露宿者，佢咧每次嚟都污糟邋遢㗎，哇咁穿晒啲褲啊，咁啊每次我哋都同佢換過晒啲嘢。我問佢點解你會嚟好鄰舍㗎咁啊？
佢話冇，我覺得咧喺呢度，我覺得係被愛同埋接納。咁所以到今日咧，佢仍然耐耐咧，佢都會嚟到我哋嘅當中啦。咁其實愛係一個服侍嘅最重要嘅一樣嘅元素嘅。點解咧？原來啲基層人咧，佢從我哋嘅眼神，從我哋嘅身體語言，佢就已經知道今日你係施捨俾我啊！你係覺得你係高高在上咁啊？抑或你真係用耶穌嘅愛咧去愛佢哋？每當我哋每一次用耶穌嘅愛去愛佢哋嘅時候，我睇到佢哋係感受到，而佢哋係會咧好感動。嗰個感動，佢哋信耶穌係因為唔係因為咧啊！佢哋知道咧耶穌咧俾佢應許得永生，佢哋唔會諗呢啲。佢係感受到透過弟兄姊妹嘅愛，感受到耶穌嘅愛。好，我今日咧分享係咁多，好多謝大家。